我的电车车长傅师傅，做咗电车车长已经八年啦。2012年10月入嚟做电车公司嘅，嗰阵时咧，我想揸电做电车，需要啲电车车牌，为咗呢份工咧，所以咧去考咗两次车牌先至 pass 到。我一心都系谂住嚟做电车车长嘅。哇！第一日嗰阵时好紧张啊，因为自己做。以前我哋培训嗰阵时咧，有师傅喺侧边陪住我哋噶嘛。当自己做嗰阵时咧，一定系紧张噶啦，样样都要自己搞掂。又搞牌啊，檢查一架車啊，樣樣都要一手一腳咁樣做曬啲嘢，一定係好緊張嘅。從另外一個角度嚟睇咧，自己變成一個乘客係一種享受嚟嘅。當你夜晚坐嗰陣時咧，啲風吹過嚟咧係好舒服噶。講咗咁耐，究竟呢架120電車同一般電車有咩唔同呢？呢架係120電車嚟嘅，係80年代出世嘅，佢係仿戰後嘅電車。而且呢架120号唔系成日出车噶，加上全港只得一部，真系可遇不可求啊！咦，楼梯底呢个位咁窄嘅，有咩用噶？佢呢个位咧系俾嗰个以前嗰个售票员坐嘅，售票员咧就见到所有啲乘客，所以佢就可以喺度卖票啊！啲灯咧都全部都系用钨丝灯嚟嘅，都跟足以前嗰个传统嚟做啲灯嘅。唔讲唔知，原来车底下边咧仲有个沙箱噶。车长话咧，沙箱并唔系成日用到嘅，只有天雨路滑或者要紧急刹车嘅时候，先会喺车辘前边放沙，增加摩擦力，以便即时停车。好，等我哋再带大家上上层睇下先。因为呢架系啲凳咧，用呢凳嚟做嘅，逼积出嚟嘅，你坐落去系舒服好多嘅。啊，呢啲木头咧。都是不同的，因為依家新嚟咧都係合金纖維板嘅，所以呢啲係用木頭做嘅。呢架好多人都叫呢啲車叫木頭車嘅。我哋一開工嗰陣時咧，就要準時報到嘅，首先好緊要噶。跟住咧攞啲工具上架車，然後咧檢查架車啊，睇下沙箱入面有冇沙啊、車牌啊、燈啊要檢查好。因為咧每一個步驟咧都好緊要啊，環衛相扣啊。你如果遲咗少少出廠咧。咁啊，後邊成串車有機會咧都阻住曬嘅。傅師傅做咗車長接近8年，見盡人生百態，當中仲有好多難忘嘅小故事㗎。有一個冬天夜晚啊，阿伯兩夫妻差唔多去到西環堅尼地城嘅，我見到佢得兩個人坐喺度，我就好奇咁問下佢：，喂，阿伯伯又當又夜，依家先翻屋企嘅？佢就同我講。啊！食完飯啊，個仔攞錢叫我坐的士翻屋企啊！我唔中意坐的士，我好中意坐電車嘅。兩夫妻咁樣拖住手，互相扶住落去咁樣。咁啊，睇完呢個，我覺得好有感動啊！因為咧電車咧咁多年咧，佢喺度默默喺度為香港服務噶，見證着香港。佢唔單止係一個交通工具噶。它是很有深刻的意義在這裡，它是香港人一個集體的回憶來的。